個係咩？我做緊煨番薯啊，10蚊一條。哦，嗱嗰個係熱㗎，咁樣擺個番薯落去，哇！師傅幾好技術，哇！10下都有啊，跌咗落地下，冇可能嘅。哇！有緣分啊！我哋睇到佢啱啱開燈大佛寺，睇住佢由最頂嗰度開。大家好啊！而家係3點3啊，咁啊又嚟下午茶時間。今日約咗老婆嘅，咁啊今日咧就輪到佢派我過嚟攞位先啦。即係上次咧等4個鐘頭都冇得食嗰間咧，個樂陶軒啊，佢係喺5樓嘅。朝頭早7點到夜晚黑10點，超平超抵食嗰種。咁至於我咧就非常之聰明啦，一早攞咗位先，仲有12張台就到我啦。不過咧都仲要等30分鐘喎。老婆就話4點鐘嚟嘅，而家係3點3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我坐得低，沖好茶，上咗嚟茶樓呢度啦，仲有12張台就到我啦。每一日佢都係咁誇張嘅喎，一全場坐滿嘅。咁啊嗱，呢度又係排隊咧，排到咁樣嘅。我等等先啦。嗱好啦，終於等到4點鐘，咁啊我啊入到席啦。我係3點鐘開始喺個手提電話度撳number嘅。咁啊大概3點3到出門口啦。咁啊10零分鐘就到㗎啦嘛。咁啊嚟到呢度大概係3點半到啦，等咗半個鐘頭都還算 OK 啊。咁換而言之咧，從攞號到嚟到呢度足足要1個鐘嘅，好過上次啦。講下遊戲規則先，咁咧佢呢個係下午茶時段4點8折，勁唔勁啊？咁啊，我哋而家呢個時間一定係可以用到4點8折，我哋當5折啦。譬如話最貴經典啊27蚊8毫，咁即係14蚊咯嚇。最平嘅6點8折7蚊，即係3蚊半咯。我哋咁計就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仲有個燒鵝係好抵食嘅。我咧今日中午都係冇食嘢㗎，而家都係咁啊，大多數時間都係飲下午茶啊嘛，留翻個肚。先頭一樣全場爆滿，咁我原先預約係3人位嘅，如果坐窗口邊就一定要俾3個人嘅茶位錢咯。無論你幾多個人嚟，2個人咁你都係要俾3個人嘅錢，4個人咁啊梗係俾4個人嘅錢啦嚇。好火爆嘅，老婆咧就在路上已經到西湖路啦，咁我先處理好啲茶杯先，等一等，等埋佢先讀餐牌。陣嘅時候咧就終於等到老婆啦，咁啊講下呢個餐廳名叫樂陶軒，我哋食咩啊？食燒鵝，燒鵝上次食唔到啊嘛。燒鵝梗係要食啦，聽日再算啦。深井燒鵝35蚊一例已經寫咗㗎啦嚇，呢啲龍津路市場價，唔好理佢係燒鵝、燒鴨、燒咩都好。咁然之後，喂佢係咁樣嘅喎，佢係要一個特價搭一個正價菜嘅喎，可能未必配得到點心嘅喎。我哋叫幾個特價嘅正價，跟住再加點心咁嘅噃。但係咁啦，呢度咧就寫住細則嘅，咁啊跟住老婆咧就話不如算啦。35蚊，又唔係話平到好凄涼，咁咧我哋咧就決定都係食點心啦。因為話説係咁嘅，我哋咧就終於等到個天氣冇咁凍啦，聽日咧就外遊，我哋咧就去食燒鵝。聽日話係啊，最好食添啊嚇！哦，去到新會食燒鵝，咁啊我哋先唔講個燒鵝先，係啊，係啊嚇，我哋點埋餐先嚇？蝦餃啦，係嘛？蝦餃呢個，跟住有冇啲飯氣咁啊？哎呀嗱，呢個飯係冇啊！呢個腸粉咧，食4點又冇啦噃。粥我又唔想食，依家過咗4點啦。XO 醬炒蘿蔔糕啊，我係好中意食呢個嘅。
咁啊鹹水角琴日食過唔食辣？糖沙翁食唔食糖沙翁啊？糖沙翁、胡椒豬雜湯呢啲好啊，唔食咁啊要個牛腩啫啫粉啊、雲吞麵啊呢啲咯，嗱竹升麵啊咁樣咯，瀨粉啊咁啊，你想要邊個？豬腸粉、雲吞麵、啫啫豬腸粉係嘛？好，啫啫豬腸粉啲夠飽肚啊嘛，咁啊要個女唔嚟啦係嘛？咁啊要個薄餅啦，煎粽唔好啦，薑汁糕啊嗱試下。套嘅嘢咧就我點咗啦，剩低嘅咧就輪到老婆點，佢係點啲特別啲嘅嚇。不過都係咁噶啦。咁啊再次同大家講下先。好老實講下呢啲打折平價茶樓咧，佢點心咧點樣能夠做到咁平？咁當然就係有好多可能係預先製作好噶啦，但係上菜亦都係好快，就唔同話琴日咧，我哋去銀燈咧嗰度唔平啊，就8折都已經103蚊7個點心啊，定8個點心已經打咗折㗎啦。但係咧佢就大多數咧，我哋都睇得出嘅，佢係真係你落單先至去做咁樣咯。咁啊係精緻好多，同埋特別好多嘅。至於呢度咧，好啊食水餃啊，係啊。咁我哋通常嚟呢啲茶樓咧，都會點翻一啲可能未必係預先整好耐嗰種咯，嗬。老茶客嚟到呢度咧，都係把酒言歡啊，都唔算把酒言歡，同啲老友記聚下餐。傾下偈咁嘅啫，食物咧係其次。但係 book 到位啦，咁退休工人唔係即係做咩得㗎？又或者咁啱嚟開呢邊行下北京路啊，睇下花市啊咁樣，咪食啲嘢咯。今日星期5嚟嘅，零分鐘咧啲嘢食就送咗上嚟啦。咁呢個係牛腩豬腸粉，我都唔記得幾錢啦嚇。唔好理啊，因為呢啲5折茶樓咧，通常都唔理幾錢㗎啦嚇。因為最貴都係14蚊嘅啫嘛。呢個咧就係餃子啦，餃子叫咩名話？呢個係叫做北方餃子、韭菜餃啦，東北川味水餃咁得意嘅咧嚇。咁佢仲有一碟醋嘅跟住嘅。咁因為而家天氣凍啦，所以食餃子先嚇。嗰個煲嘢咧有排都唔使驚佢凍親啊嘛。食餃子，點啲醋咁啊，啲又夠韌，啲餡又平衡得幾好。嗰啲餡就係嗰啲係啊，韭菜餡嚟嘅啫嘛，同埋仲有呢碟豉油，呢碟冇醋嘅嚇，而家食過知啊。醋嘅？冇醋味喎。點會啊？係啊，我食唔到有醋味嘅。我啱先睇地圖咧，原來佢哋已經有好多分店，好似喺五羊新城都有佢哋嘅分店㗎。咁咧我唔知算唔算總店啊？我哋去得最多咧就係西門口嗰邊嗰間嘅分店啦嚇。呢個幾錢啊？蒸點呢個係唔知啊，12、13蚊啦。呢個好似係頂點嚟。頂點係咪？食飽餃子先，我未食午飯嘅嚇，食埋先。嚟到牛腩粉啊！啲餃子已經俾我好簡單咁食晒嘅。牛腩啫啫豬腸粉呢啲咧就保溫得好啊。咁同埋咧做得呢種做法咧，肯定係會多油啊，好正常㗎。老婆話試過啲牛腩，佢話幾好。咁粉咧就係呢一種嘅等我試下味道先，唔會好辣係咪？我可以接受得再辣啲，因為而家天氣凍。咁佢有啲咧就好長嘅，切到有啲係短啲。夾開嘅時候咧都唔會話感覺到佢好透明嗰種感覺嘅，就唔係優粉係土粉嚟嘅。揭開呢度啱送上嚟，我都以為係嗰啲透明嗰啲粉，唔係嘅。再多碟辣醬就完美嘅。試下牛腩先，呢個10零蚊可以啊。咁牛腩咧雪藏嗰種咧，都唔少牛腩俾我哋食得七七八八，係唔會話俾到好肥嗰啲。呢啲咪飽肚咯，幾好。兩個人咧食呢個最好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粥都送埋嚟，咁大兜喎。咁粥可以擺後少少食嘅。接落嚟到蝦餃送埋嚟啦，幾快，上菜夠快。張單終於翻嚟啦。蝦餃係蒸點，同埋豬腸粉係蒸點，打埋折，14蚊都唔使，13蚊8到啦大概。係啊，蒸點係最貴嘅。咁然之後咧，
豬腸粉，唔係水餃係頂點。頂點啊22蚊爆原價啫，23蚊一隨意啦，你哋計啊，我唔識計。唔係食麻油菜食蝦餃，落嚟梗係試下蝦餃啦。喺外表睇上去佢有綠色嘅，呢啲我估係芹菜嚟嘅啫。咁我老婆其實試過㗎啦，佢話幾好。咁同埋咧，佢夾起身都冇爆晒啲汁出嚟嘅。咁我估佢皮應該都係幾厚嘅，但係冇爆咯。就係咁啦，啲皮啲嘢好矛盾嘅。薄咧又容易爆，好似琴日咁，哇！嗰個小籠包整到啲皮幾薄啊，但係咧一夾起就已經係爆晒嘅。咁呢個咧我諗應該唔會爆，但係可能會厚啲咯。試下先。13蚊有5粒嘅蝦餃，我食咗好大粒蝦。啲皮都好新鮮。有芹菜粒，係啦，個皮都好新鮮，好緊嘅，佢唔係嗰啲，雖然厚還厚啊嚇，佢唔係嗰啲。好似會黐住嗰種咯，同埋最後上佢嘅，可能蒸好先至送上嚟啊！可以啊，拆解下先。哇！嗱，佢個皮咧係咁樣嘅，大家見到啦。咁裏邊有啲芹菜粒，嗱蝦咧幾多，係咪？同鮮喉嘅餃子一樣咧，佢冇裏邊話有好大嚿肉咧，嗰啲冇剔開嗰啲咧，一咬會咬到你嘅牙唔好咁樣，因為要成嚿等落口噶嘛。餃子同蝦餃一樣，咁佢咧都冇呢種情況嘅。好，接落嚟咧就到呢碗粥都係我噶啦，皮蛋瘦肉粥，嗰啲粥好綿喎。咁皮蛋係切開咗嘅啫，淨係睇得出嗰啲色水唔係好深嘅啲粥。咁仲有瘦肉啦，對得起呢個價錢啦吧。畢咗一碗咧，剩低呢碗就我噶啦，都可以啊，係。反正又起碼有4碗，大兜。起碼有4碗，冇錯，特點咯。10蚊雞啫喎。係啊，打埋至10蚊咯喎。你喺街邊都食唔到。街邊小食店價嚟㗎喎。中意嚟呢啲茶樓就係咁啊，最緊要睇下有冇位。佢呢度咧就係攞位難啲嗱，你要預先有計劃好過嚟，同埋2點前係會易攞位啲嘅。不過嗰陣就冇特價，我覺得就都係等翻有特價嗰個時段嚟會好啲咯。2點好啊。嘢食飽飽啊！嗱，淨係呢幅相咋，我哋已經見到有3個茶樓，最右邊嗰個咧就我哋去嘅，就冇寫4.8折，但係其實有啊，因為啱埋單。咁中間呢個太湖金月酒家應該係新開嘅嚇，又係4.8折，時間係一模一樣嘅。隔離嗰間小鳳樓，隔離係小鳳樓就6樓啦，可能食飯4.8折又有啦。我哋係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62蚊嘅。咁啊合理啊！每一碟咧都係會令你食到好飽嘅點心嚟嘅，就唔似琴日咧就主打一個精緻，今日咧就主打一個飽肚。具體位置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就係龍港所，喺前邊往右轉就係廣州市第13中學啦。咁啊嗰度係城隍廟，呢度嚟呢個位置行入去咧就係以前嘅兒童公園，咁再行前少少咧就已經係新大新。咁啊佢講到咁，相信大家應該都知道具體位置啦吧嚇？直情就係北京路咯。直情就係北京路啦。咁啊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北京路嘅，已經望到嗰個字啦，就喺前邊啦。咁啊喺呢度一路行就北京路。咁話説係咁嘅，因為農曆新年就到啊，今年嘅花市咧就一定係大搞啦。舊年叫做復辦，今年咧就叫做應該會好多人嘅，因為有啲人唔好中招啦嘛，舊年仲有人中招啊嘛，又有人嚟旅遊。咁喺前邊呢個新唔係呢個係廣百嘅叫做城一會呢度咧，前邊就已經有嗰啲集市㗎啦，即係嗰啲擺攤嗰啲啊，廣州文旅市集，咁呢啲應該係政府做吧，我斷估㗎咋，或者政府部門做㗎啦。上次咧，我哋咪去到荔灣區排到第1名嘅，我諗呢度不過唔係，嗰個樂淘軒都唔係佢都係預售區嚟嘅，但係嗰度排得隊唔多。但係如果講到喺北京路排隊第1名嘅咧，絕對就係呢個啦。排咗咁多地方啊！我哋都飲過唔少茶啦，去過咁多地方。如果我哋講話佢係排隊第1名，我唔敢自己好權威啊！我去過嘅飲茶嘅地方裏邊咧，
呢個都算最難排啦，提早1個鐘頭攞飛喎。係啊，我哋60幾蚊啊，就係飲餐茶60幾蚊啊，仲要喺北京路喎。北京路喎嗱，咁就已經到北京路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度有摩打食堂，有 Nike 啊、Adidas 啦，前邊呢度就係集市，有少少似屋企樓下嗰啲咯，即係花園酒店門口嗰啲嘅兒童公園咯。呢度以前咪兒童公園，呢兩棵樹應該認得啦。係啦，公園啊，係啦。以前嚟兒童公園玩急尿咪喺度屙嘅咯。而家就因為佢發現底下係南越王嘅皇宮。皇宮。係啊，發現咗啲皇宮嗰啲古代嗰啲嘢。就變咗博物館啦。成一個博物館。係啦，就係架107巴士嗰度擋住嗰度啦。呢個係冇邊嘅電車嚟嘅，唔使用電嘅嗰條邊咯。但係佢冇廣告喎。但係佢寫住107嘅喎。係107改成旅遊巴咯。哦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先頭我經過嘅時候咧，都見到佢哋擺晒攤，因為少少似屋企樓下喺我哋友誼廣場咧，長期都會有人擺檔嘅。咁點解會有人租呢啲嗱？事情係咁嘅。佢哋咧係賣一啲比較特別，即係唔係啲大路貨呢啲小手工咧。咁我有一次咧就問過佢啲老細，不過個老細話唔願意出鏡咁啊，費事啦。佢話點解願意租呢啲咧？就係因為佢當賣過一次之後咧，佢就有網店啊，就 show 俾嗰啲顧客睇。因為顧客譬如話佢好中意買呢啲罌咁先算啦嚇，有個罌嘅喎，呢啲蠟燭咁先算啦。咁咧佢會成日揾嚟買，梗係揀啲特別啲噶嘛。咁啊佢就會揾到呢個客源，開拓咗呢個客源之後咧，呢個客人咧就會經常上去佢嘅網店嗰度睇。咁啊呢啲咧其實租金就好平嘅啫，一租半個月咁1000幾百咁就得㗎啦。咁咧慳翻落嚟嗰啲錢咧就係吸客做網上商城吸客，大概就係咁啦嚇。咁所以咧大多數都係買啲手工藝品居多嘅。咁但係咧而家見到有啲小食添㗎咯喎，有小食喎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咧，大多數都係呢啲賣下項鏈啊，又或者前邊買啲耳環啊，林總總啦。大家明點解會有人租用呢啲地方啦嚇？係值得租嘅。如呢啲咁樣啦，呢啲銅器啊，甚至乎牛肉乾啊，諸如此類。呢度係賣冰糖葫蘆嘅，哇，做到咁靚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中山四路啦，對面就係新大新。有好多人嚟呢度咧，聽上啲就係呢個廣告牌，好多人咧嚟到呢度專門就係為咗影佢喎。我都大話真係有成個月未嚟過啦。文藝廣園。係啦，我梗係知啦，所以咪喺度賣飲品咯。但係邊度數碼？我嗰個二維碼嘅。咁呢度咧就健民藥房啦。哦，仲有廣州人嚟呢度行街嘅喎，真係難得啊嚇！咁同埋咧嗱，已經開始咗呢個迎春花市啊。有今日已經係開始春運㗎啦。咁啊嗱，呢個叫做助力8000萬工程啊，唔讀啦，太長啦嚇。應該係又係賣嗰啲農產品啊，嗰啲咁樣樣啦嚇。咁遲啲咧，到年28，咁呢度咧就開始會有花街㗎啦。到時超多人喎。然之後咧，我一擰轉頭就唔見咗個老婆啦，唔知佢去咗邊啦。喺呢度。觀眾如果翻到嚟北京路咧，即係對於我嚟講啊，我成日嚟我就冇乜興奮點嘅啫。咁其實有幾個地方都好值得影相嘅。第一個就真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位置，影下呢個廣告啦，呢個大廣告牌啦，新大新呢個。嗰個咧就係呢個銅像啦。咁你可以慢慢睇下嗰啲城牆啦，舊古城牆咯。大東門啦。
好多路名，靜海門、靜海路仲喺度靜海路嚇，呢度仲見到一個聖心大教堂啊，一德路啊，即時係嘛？你哋自己翻去慢慢睇啦。二個打卡點咧就要到晚上會好啲啊嚇，即係着咗燈嘅時候，就係呢度有一堆玻璃，咁咧就下邊可以睇到嗰啲宋代城牆嘅。咁點解話要等佢開咗燈先咧？就係因為會反光嘅。之前其實都講過㗎啦，不過都係好耐之前嘅事。咁啊，而家又囉嗦啲講下。下邊咧係可以睇到宋代、元代嗰啲城牆，堂好似冇啊。可以喺落邊睇嘅喎。可以，我知喺邊度睇。喺光明廣場啊嘛。水渠已經關咗門啦，已經收工啦，人哋睇水渠。老婆講緊嘅係光明廣場，即係大佛寺隔離。咁啊落去佢嗰個商場嘅負一樓就有個免費嘅博物館，可以睇到我唔知係咪最古舊啊，一個好古舊由西漢時期坐落嘅一個排水渠，然之後一直往前行，咁咧就可以揾翻好多回憶㗎啦。各位觀眾如果有喺廣州住過嘅話，唔知估唔估到面前呢度係咩地方啊？我講以前啊，而家咧就賣波衫啦嚇。咁啊接落嚟咧就到呢一堆呢啲供銷合作總社做啊，呢個賣下嗰啲廣東名特產啊，呢個寶生園可以睇下騎樓啦。係啊，呢啲騎樓咧雖然睇上去係好新啊，咁其實就係擺咗喺度好多年㗎啦。佢唔同右邊嗰邊嘅，右邊嗰邊咧就冇乜騎樓，左邊咧就仲有部分係騎樓嚟嘅。咁喺呢度一路入去係太白巷啊，係啊，太白巷。至於呢度就賣下蜜糖啦、蜂蜜啊，同埋仲有咩啊寶生園咯。仲有咩30蚊啫喎，百花蜜。屋企好似仲有寶生園，咁凍佢都唔結嘅喎，反而呢個就本身就係結晶物。哦，凍物。因為天氣凍，所以佢就會咁樣樣啦。哦，即係唔係因為天氣凍，所以都係咁樣樣。本身就係咁樣。哦，明白啦。嗱，結晶物啊嘛。應該靚嘅就係唔會因為天氣凍，所以就變色㗎啦嚇。應該係啦，係。嚟咧仲有米啊、油啊賣啊，咁因為有時候工會啊係會市屬企業啊，我講工會係會採購呢啲嘢㗎嘛，喺呢啲企業度。咁啊再嚟咧，呢個係賣雞仔餅添嘅喎，但係睇唔到咩牌子啊，嗰啲字好鬼細嘅。呢個提子嚟嘅咋。總工會嗱，我啱先就講過啦嘛，總工會嗱合作啊，係咁都好過嗰啲咩四大天王嘅嚇，即係嗰個步行街四大天王嘅，亦有花菇啊、桂圓啦、鹿茸菇啊都有嘅喎。呢個如意果品批發市場，都好似係國企嚟。咁我哋繼續行咧，又喚醒一下大家嘅回憶啊！大家知唔知面前呢幾個位置係咩？而家變咗賣衫嘅，個妹妹咧仲喺度彈古箏添喎，幾靚！嗰個桃花整到好靚。咁啊，今年應該算係第一次睇桃花，唔知今年啲桃花靚唔靚咧？老婆嚟到呢度記起珠川雞飯，係啊！呢啲米就係嚟自珠川。我哋去食過一次，自己種哦。我哋農場嗰度幾百畝，就喺珠川個發源地，就珠川嗰度。我淨係知道珠川雞飯啫。咪又攞呢隻米嚟做雞飯最好。哦，香又軟。佢都應該係攞呢種米嚟整雞飯㗎嘛。哦。因為我哋去食雞飯嘅時候，外邊就見到好多種。係啊。場就喺。係咩？我哋農場就喺。豬啲，我哋咪去嗰度食㗎啦，珠川站。食嗰個燒雞，就係嗰個隔離咯。哦。我哋喺稻田入邊嘅，喺嗰個博物館，即係鮮肉米博物館。哦，差唔多係嗰個位置啊。哦。上次咧，我哋有一次就去食燒雞，係咪燒雞啊？雞飯定燒雞咁，跟住揸車去到就坐喺片稻田隔離食嘅燒雞。咁好原生態啦，好抵食啦。
啲環境好舒服咯。嗱，呢個成個檔都係增城特產，呢邊係賣豬肉丸嘅，一包包包好嘅，係一盒盒嘅。係，老婆又喺度講緊，起碼都係廣州特產，增城都算廣州啊，都好啊。但係咧就最遺憾就見唔到瓷菜，因為可能瓷菜咧佢唔夠賣啊，唔需要攞嚟呢度展銷啊。嗰啲瓷菜咧，其實如果各位觀眾睇到呢一條片嘅時候咧，嗱臨翻嚟食，應該都可能仲講得切嘅。未必係最靚，但係都好好啊嚇。增城瓷菜絲苗米最出名嘅。個女今日冇陪我哋嚟咧，就係因為自己走咗去玩啦。佢而家就喺天河，嗰啲後生仔咧已經放假㗎啦，全部走晒出嚟玩，着到咧好似咁樣，冇咁誇張啊，但係都差唔多㗎啦。係啊，啱先大家應該見到啦嗬。咁接落嚟呢度就係賣花嘅，呢度到肇慶咯喎，廣東肇慶特產，睇下有啲咩先。肇慶我哋會諗到果蒸粽，不過其實肇慶係好大嘅嚇。好鹹嘅蛋散喎，牛耳仔喎，牛耳仔原來係肇慶特產嚟嘅。仲有呢個椰香菠蘿酥喎，好多人買啊，但係只可惜咧人太多，唔捐埋去睇啊。呢邊睇到又有呢個係咪米通咧？呢個有呢個純手工牛乳奶酥，買2送1。落嚟咧就到天河特產啦，燕塘係喺天河㗎嚇。呢個廣州特產佢長期都係擺住喺度嘅。咁啊，跟住就到清遠啊，係啊，講起你知唔知今年迎春花市標王係邊個啊？嗱，係啊，肯定係佢㗎啦，係嘛？肯定要呢啲錢唔慳得嘅。白肚魚，即係嗰啲沙坑魚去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可以就咁空口食，26蚊一盎，200。OK， 2罐50，210克。咁仲有無花果乾啦、水晶梨膏啦，呢個筍啊，呢個係包裝嘅筍嚟㗎。呢個係咩？仲有煨番薯啊，10蚊一條。嗱，嗰個係熱㗎，咁樣擺個番薯落去煨。又翻到嚟廣州啦，呢個廣州地區嘅特產啊。咁廣州有咩特產咧？考下大家，其實係冇乜嘅嚇。原來係盛佳超市廣州地區。至於我哋咧入嚟太白巷呢度睇下嚇，北京路咧係有洗手間，但我哋唔係洗手間，係想睇下呢個新榮記。咁啊就開張咯喎，嘆夜茶喎有，下次可以嚟試下。19蚊8一隻，又或者夜茶88折，但係佢寫明要用會員卡，就唔知點解冇人嘅嚇。極遠處我見到有幾台客，極遠處，咁啊即講明佢哋已經開張迎客㗎啦。之外又有盤菜啦，新榮記呢度係萬事如意大盤菜498，有啲咩食啊？有花膠洋山雞、燒鵝娃娃魚對蝦多㗎喎，最貴988，咁我唔慢慢讀啦，大家慢慢睇啦嚇。呢度仲有個飲嘢喎，嗰個妹妹喺裏邊仲影緊相㗎喎。咁究竟呢度係做咩咧？會唔會係酒店咧？抑還是係影相㗎吧？我估。咖啡店啊！咖啡店啊，提你啊，唔識欣賞，睇唔明。我估應該係咖啡店嚟嘅。好，咁我哋一行咧就翻到嚟幸運樓門口呢度啦。咁呢度又有好多雜事啊，不過全部都係呢個4大天王齊晒喺度啦嚇，係嘛？魷魚啦、羊肉串啦、豆腐啦，同埋仲有個揾唔到墨魚丸啦，呢個粉絲啦、艾餅啦，全部都齊晒。咁啊，仲有三鮮豆皮啦，哇！好似去咗外省咁喎。但係咧，反而呢度最火爆，因為食少食慳翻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唔使咁重皮啊！嘅驚聞啊，呢個東村飯局竟然冇做喎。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廣州市第39中學㗎啦。咁啊，而家變咗13中，呢個不講啦嚇。咁啊，又有燒生蠔啦，
又有石岐乳鴿啦，又有烤黃古串啦、蠔仔樂啦。咁遊客中意呢啲係正常嘅，係嘛？好似我哋如果去到外邊都想揾下啲廣東菜食下啦，啱嘅，啱嘅。係啊，鐵板蝦喎，新鮮嘅喎，呢個喎。嗰邊係食緊鐵板豆腐啦，同埋薯條咯，大量嘅雞包飯啦、雞翅包飯啦、雞翅包糯米飯，有辣有唔辣，25蚊2個。咁啊最尾咧就以臭豆腐結束啦。哇！當飽餐一頓之後咧，就可以買杯嘢飲啦。有好多有啲仲有杞子水咁嘅喎，椰子汁嘅喎。於呢度咧，隔離啊，啱好擋住咗呢個後邊咧，就係上去幸運樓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呢度就係咁啦。將北京路原先會有嗰啲集市即係小食檔咧，遊客最愛嗰啲咧，就搬咗過嚟呢度，咁就唔明白啦嚇。又勁啊！終於有一個我哋可能會想試下印度拉茶同埋印度飛餅喎，真係個師傅係會唔會係印度人咧？似係啊！哇，幾開心，yeah！價錢方面咧就榴蓮25蚊，葱花20蚊，跟住咧哇好多餡料喎都勁喎，有好正宗嘅印度音樂喎，佢等個餅熱啊！哇！師傅幾好技術，哇！10下都有啊！跌咗落地下好冇可能嘅，哇！跌咗落地下好笑唉！哇！未走嘅時候咧，睇見阿師傅啊，將嗰個餅越攤越大件啦，真係好香啊！係啊，北京路咁嘅價錢其實唔貴嘅咯。又到糖畫啦啊！而家多咗好多啊，整糖畫嘅師傅。呢度整糖畫嘅，呢個喺小學門口有，係啊。天氣凍好易整，而做啲糖咁樣拉，梗係啦，仲要夠快手喎，係啊，要有美術功底嘅。嗱，師傅喺度創作緊啦。咁我哋睇過啦，咁啊而家覺得好新鮮嘅。其實接落嚟呢一個月咧，呢情景會見到好多嘅。嗯。廣州唔止淨係廣州啊，全國啦，係唔係廣東省大灣區？唔好講全國。全國其實真係全國嘅。我哋見到嗱，我睇社交媒體嘅咋嚇，東莞又有花市啦，佛山順德都有花市啦，仲有惠州又有花市啦，四圍都有花市睇嘅。因為咧舊年啊，順德嘅旅遊業咧係喺全國度啊搞到好出名嘅。咁咧，因為好多好嘢食噶嘛，乜唔知今年咧廣東省啊，我講又到邊個出彩啊？再講下嘅具體位置啊，呢度一路去就係北京路啦。咁啊，呢個位置過去咧就係大佛寺。每一次我哋嚟到呢度都會再同大家講下噶啦嚇，幫大家唔認得咁啊。咁啊，先頭又有講過話，如果翻嚟北京路有咩幾個地方去打卡咧，呢度都係其中一個嚟嘅。鐘樓咯，影下相啊嗱。好多人影相嘅，咁啊避得開啲人，咁啊可以影下相，幾好嘅。鐘樓其實係講咩咧？講嗰啲水啊咁啊滴落嚟啦。佢就話北京路就始建於公元前214年，咁嗰陣就梗係唔係叫北京路噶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以前呢度叫咩名啦？啊，仲有隻大熊貓添。今日咁凍嘅天氣咧，佢一定唔會覺得好焗啦。
終於嚟到呢度咧，咁我哋開始見到行花街嗰個城門啦。咁啊，其實今日嚟咧，我哋就想嚟睇下呢個嘅啫。咁啊，城門同舊年嗰個，今年咧好似高啲喎，舊年就冇咁高嘅感覺上。但係舊年咧就興奮啲，因為大佬3年冇睇過我講舊年啊嚇，而家咧就應該會好多人嘅。呢度仲有個啲水喺度射落嚟喎，有小朋友幾開心啊！隻手夠晒乾淨啦。未，咁佢呢個應該係仿製咩做嘅咧？廣州邊個地方似嘅5層樓啊？唔知啊。鎮海樓啊，有可能。咁啊，呢度就係西湖路啦嚇。就喺前邊左手邊嗰個大佛寺咯。咁啊，呢度係廣百，今日唔去買雪糕啦，係嘛？咁凍，買雪糕都冇乜人啦。個 DQ 嗰個賣雪糕嗰個唔係凍冰冰。嚟啦！先頭我哋咪講過話有個咩西漢時期嗰啲水渠嘅，因為就喺呢棟樓嘅樓下咯。呢棟樓咧都好多嘢食嘅，不過大多數咧都唔係嗰啲廣州老字號，同埋都好似唔係好多飲茶嘅咯。個憑記憶嘅咋大佛寺未開燈喎，晏啲咧，而家係啱過咗6點咋，係啊，啱過咗6點1分鐘，所以未開。可能6點半到咧就會開，但係反而嗰個燈樓就開咗燈咯喎。北京路呢個燈樓，但係佢係調試中嘅啫。啊，非常有緣分啊！我哋睇到佢啱開燈大佛寺，睇住佢由最頂嗰度開。舊年我哋就睇到醒獅啊，唔知今年有冇幸睇到？如果大家想睇啊，碰下運氣咯，應該可以嘅。朝頭早應該年27、28到啦。嘅朝頭早咁啊，喺度等住睇醒獅，別有一番風味嘅。跟住喺呢個時候咧，嗰個花市嗰個燈樓又熄咗燈咯喎。咁去到行花街嘅時候咧，呢條路就最熱鬧嘅，一直往前行轉右咁又得。咁啊，唔知今年會唔會繼續延伸到喺呢度一路行入去北京路？如果會，咁就最好咯。有觀眾問過，佢話啊，如果北京路租民宿邊度好？咁啊，早幾日咧喺群組裏邊啊，又有觀眾講起呢個事情。咁咧喺呢棟樓上邊，大家就醬香茅台上邊咧，呢度全部都係民宿嚟，大多數啦，唔好講全部啦。咁近北京路咯，但係你要唔好揀啲咁平嘅咯嚇，揀啲有口皆碑嗰啲就應該幾好嘅。你可以跟我哋。係啦。你跟我哋去食啦。唔係講食啦，已經講緊民宿啦。話説早幾集咧，咪幫觀眾揾過佢佢想住嗰個民宿，叫做魚舍，我終於知啦啊！我後尾查翻資料，嗰度底啊喺荔枝灣涌隔離嘅，荔灣湖公園隔離嘅。咁係有5間房，好似係，即係可以住到10個人啦嚇，成棟都係你嘅。大家估下幾錢？閒日我講緊啊，600蚊，係成棟都係你可以煮飯啦、洗衫啦、廁所都有4個，幾好啊！隔離就已經係荔灣湖公園啊、荔枝灣涌嗰啲嘅啦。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坐地鐵啦。咁啊，一路行一路同大家慢慢講。一放假咧，嗰啲小朋友咧就喺晒度。咁啊，再嚟啊，大家睇下呢個嚇，我又再次提醒大家啦。咁佢係賣嗰啲擦鞋㗎。咁你企喺度唔知點解，你突然間有個人同你擦鞋咧，你就話 no 咁就得㗎啦嚇。你話唔好，你講不要咁就得㗎啦。因為我都試過俾人擦過，我就話唔好。仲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去南海定唔知邊度嚟食雪糕？我食緊雪糕拍緊，嗰隻雪糕又溶滴緊，佢走嚟咪擦鞋喎！哇幾鬼猛啊，搞到大家記住唔好就得㗎，佢會幫你擦完鞋之後咧，佢就會向你銷售一啲東西咯。講全國依家邊個地點、邊個地方旅遊係最興旺嘅咧？一定係黑龍江省啦嚇，因為咧可以睇冰雪啊！
今年特別凍啊嘛。但係因為嗱，即係咁嘅。如果去到湖南咧，睇到好多雪咧，其實都不常見嘅。咁但係去到哈爾濱年年都零下30幾㗎嘛，咁其實又冇乜所謂，因為佢嗰啲御寒嘅設施係夠足啊，唔似我哋廣東冇暖氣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冬天咧就應該去哈爾濱睇雪嘅。繼續往前行，我哋係越嚟越近北京路步行街嘅尾啦，北京南路啦。咁啊，前邊話見到嗰個賣衫嗰度着齊燈㗎喎。咩啊？廣州酒家。哦，係喎，最靚呢個，真係就係最靚呢個啦，係嘛？哇，梗係啦，廣州酒家喎，佢可以整到咁樣嘅，人哋都係得張台嘅啫嘛。嗱，擺晒啲嘢，廣州酒家做埋盤菜，你睇下，有雞398一盤，有雞嘅咩會？雞，花膠雞哦。乾包定可能乾包嚟，係咪乾包嚟啊？乾鮑魚。乾鮑魚還是濕的？濕的。哦，濕的。哦。去吃的。哦，直接加熱就可以吃了。咪佢可能唔明我咩色，應該係乾包嚟。298蚊一盒。濕包冇咁咩。咁啊，隔離呢個佛跳牆398，落嚟仲有核桃酥、鳳梨酥呢啲咪好咯嚇。有時候咧我講唔好嗰啲啊，唔好嗰啲核桃酥咧，佢好多豬油咧，其實唔係太健康嘅。咁廣州酒家梗有保證啦，就有呢啲大四喜成盒過臘味禮盒。幾好㗎，就有咁多臘腸掛住添。咁皇上皇以外咧，其實廣州酒家啲臘腸都賣得過㗎嚇。盤菜8折，仲有嗰條魚添。大家有冇食過呢條魚啊？呢條魚啊！哦，呢度又有夢想，好多人有夢想啊！你睇下幾開心，有夢想嘅人係最開心。行下下，之後就跟住到新疆嘅特產啊！咁啊，越行咧就越遠離廣東嘅特產啊嘛，可能幾好啊！有本地嘅，又有外地嘅，外省嘅咁樣。係啦。不過佢入邊嗰啲唔知係咪全新嘅？先頭嗰個鮑魚。嗰個後生嘅咧，好明顯佢就唔明我老婆嘅意思啊！究竟係乾鮑定係濕鮑？咁咧其實應該叫鮮鮑魚嘅濕鮑。咁嗰個妹後生嗰個咧就唔識，即係嗰個講普通話嗰個咧。咁後邊咧有個稍為年長少少、資深少少嘅售貨員咧，廣東人咧佢就知道我哋嘅意思啦。佢話係乾定濕啊？阿妹妹就話濕嘅。啊！但係後邊嗰個資深嗰個咧就話係乾嘅，佢乾嘅發好咗擺落去，然之後加熱，俾少少水，咁就得㗎啦，爭好遠。嗱，啱先我哋見到幾錢隻話？8蚊一隻係嘛？濕嗰啲活鮑魚啊嚇，係3蚊隻都有嗱，佢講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行啦，再往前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冇咗啦塊牌，原先有塊牌叫小心遊客進去被騙㗎，直頭咁寫㗎喎。係啊，官方擺出嚟㗎喎，啊真係笑死人啊！咁佢可能已經同裏邊溝通過，唔好寫明啲豬幾錢啊？要明碼實價。唔好就穿完之後咧就話388。其實做生意都係一樣嘅，你可以寫貴，但係你千祈唔好有套路。係啦。好憎有套路嗰啲。係啦。佢咪有類似有套路咁咯，穿得幾串成串豬咁啊，穿咗百幾蚊出嚟，個個都以為5蚊雞咁樣。而家冇晒嗰啲啊！跟住咧嚟到惠福東路啊，之前咪有好多嗰啲小食檔嘅，而家冇晒啦，咁應該係搬晒去。哦，咁啊係，所以搬晒去嗰邊，有道理。
哇！到夜晚黑人就越嚟越多啦嚇，一擰轉面咧就已經唔見咗，好彩有晒電話啫。如果係帶啲細路仔啊，一定要拖實先得啊！我哋兩個咁熟，北京路就冇所謂嘅嚇。揾唔到㗎啦。冇電話信號，自己坐地鐵翻屋企。但係咧，如果各位觀眾，你哋遊客嚟翻到嚟咧，真係揾唔到嘅。係揾工作人員。細路仔度，即係如果你揾唔到嘅，你一係原地企喺度，一係又揾工作人員。冇錯冇錯。咁啊呢度又北京路花市啊，舊年已經開始，呢度都係花市嘅一部分㗎啦。唔知今年咁，同埋咧有個地方想帶大家睇下咧，之前喺呢度一辣咧，全部都係嗰啲爛騎樓嚟啊！我睇社交媒體講，佢已經即係外牆重新貼嗰啲新嘅壁畫上去啦。我哋嗰度睇埋佢。哇！開始見到有啲獅頭賣啦，舊年都有㗎啦，又係嗰啲咧，即係今年仲識喐添㗎咯喎，勁喎！舊年仲係唔識喐㗎。呢啲獅頭啊，呢個卡通啲啦，今年咁同埋今年龍年啊，好得意啊，好多款式唔同。舊年我仲喺度買咗個揮春添，咁啊幾錢啊？10蚊好似係啊。仲有呢啲手工嘅盆栽啦，公主請發財啦，同埋又有財神啦，買2個送1個28蚊1個啦，幾好喎！唔係買係請嚇。以前呢度咧就高第街，仲佢整咗好多嘅添，整咗少少。第一個咧就原先呢度掛住嗰個大紅嗰塊嗰個繡球咧就拆咗啦，拆咗好耐啊！咁第二個咧就新榮記，即係先頭我哋去睇嗰個喺太白巷裏邊嗰個餐廳咧，佢就擺喺度太史蛇羹，一定係要太史蛇羹先得嘅。呢個就唔係蛇應該蛇唔食得嘅。因為有啲人成日問話邊度有食蛇？冇。冇咁啊！再嚟咧就係呢個啦。咁佢原先咧，即係可能我覺得佢應該怕有外觀尖啦嚇。佢啲爛屋嚟嘅，發展商仲喺度運作中啦嚇。賣緊啊，拆緊啊，可能有啲又有歷史嘅建築物又唔拆得咁諸如此類咧。所以咧，而家就整咗壁畫。佢上面嗰啲窗嘅啫嘛。喺嗰啲窗上邊，即係令到佢唔好咁破敗。好啦，今集影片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嚇。咁啊，而家幾點啊？依家6點半，好早啊！各位觀眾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哋點個 like 啦。咁下集開始我哋就會去食燒鵝㗎啦，希望成行得到啦嚇。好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